今日我講嘢咧就同大家介紹下福睿斯。依家福睿斯咧原裝車咧就冇電尾門嘅啊，好似呢種福睿斯咧喺香港做保養啦、翻新啦，都係喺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做嘅。今日咧就講講個電尾門嘅好處。電尾門咧最主要咧就係第一，我哋幫佢裝個防夾功能啦，特別是啲小朋友、老人家，佢一碰到咧，佢會自動翻上去嘅，所以咧就有呢種比較安全嘅好處。同埋咧就係話喺前邊有個按鈕，就唔使落車又走翻後邊啦，喺前邊控制得到嘅。如果你架車都仲未改電尾門嘅，可以隨時過嚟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。咩叫做尾門升級？咩叫電尾門？